係都未必有，應該未必有，因為啲嘢貴。我哋每件貨，我諗未必有2-3萬。咁你幻想幾恐怖？你仲要平台咧？30係啊，最大嗰個袋30蚊喎，mark up 咗30蚊。你幻想我哋最簡單嗰個袋，出邊牛仔袋，行家都即刻揾我。係啊，點解我會做啊？佢問我。你知唔知有行家揾我哋？點解你會做啊？呢個品牌出咗名硬嘢嚟嘅喎，我話有粉絲許願啊！牛仔袋人哋出邊做緊799，我哋做緊629。我想講咧，個蝴蝶結袋出邊賣999啊！蝴蝶結袋賣緊999，我哋628，咁你計得到啊？所有嘅嘢都係唔係人哋買得貴，係我哋真係賣得平啫。嗱，呢個自己沖啦，起碼半打，你買唔翻噶啦。萬物皆可啊！哦，又賣完啦，老闆今天2瓶的都賣完了。我幫你哋將啲1支裝撥落去，加一點啊！再加一點。1瓶的我們有，但是2瓶的賣完了。大家我1瓶也不多，加100又賣完，加可以加嗎 ？expire date 就是2029年2029，呢個係最新啊，2029年啊，去到2029年，呢支係你當佢萬物皆可骨膠原，任何皮膚性都需要骨膠原啊。同埋如果咧你哋敷咧就敷所有嘅 mask 咧，如果個 mask 開始乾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噴呢支嘢落去，繼續萬物皆可骨膠原。跟住如果你做機前噴下佢，跟住或者做完機都要補充骨膠原。咁你幻想下，你難聽啲講啊，真係嬲啊！你當佢啊一支，如果我唔記得咗帶出嚟添，我有支保濕啊，呢度。你當佢啊啲保濕嘅咩啊？你知唔知我俾姐姐睇啊？姐姐同我講，你唔好用呢個，呢個會剝你毛孔，呢個佢會抽乾你水分，呢個係個保濕嚟噶，呢個係個保濕嚟噶。佢話會扯乾你嘅水分，令到你越嚟越乾，越嚟越乾，越嚟越乾，立唔立啊？聞得好，2022完全唔立，佢個分子做到係頭髮絲嘅100%。頭髮絲嘅100%，即刻馬上吸收。嗱，呢隻手啱啱洗完噶嘛，跟住唔記得咗我冇搽過嘢噶。你睇下分子超細，跟住我而家特登用咁多啲啊，特登用多啲啊。我想特登用多啲啊。如果你哋平時咧用完護膚品之後咧，你都可以再噴一層喺個面度，再加強個骨膠原。幫我俾張乾紙巾我。冇。Hello。Do you have lotion? Yeah. Oh, right here. Oh, thank you. Thank you. The other one. Do you have the other one? Yeah. Thank you. 嗱，萬物皆可骨膠原啊！你如果我有相㗎。任何時候都可以噴啊，啱啊。係啦，任何時候都可以噴。可唔可以當通拿？可以。佢當乜都得啊。可以。就算你咧用一個冇骨膠原嘅面霜。你再加佢就變咗個骨膠原面霜啦。係啦，你幻想下佢係去到88.8，唔係睇下先，88.9% 骨膠原啊。另外嗰5%，唔係另外嗰10%咧係維他命 C 同埋呢個玻尿酸幫你蒙住喺個皮膚度啊。萬物皆可骨膠原啊，佢會改變埋你嘅膚色。你望下。萬物皆可骨膠原啊！萬物皆可骨膠原，跟住我啱啱唔係用正常份量噶啦，正常你係噴2下就夠噶啦。我啱啱係用咗大概20下，特登示範俾你哋睇，特登俾你睇，因為啱啱姐姐同我講話係可以無限疊加，佢話你不停咁疊加，佢就會不停個皮膚幫你吸收。佢話所有35歲以上嘅女性。基本上骨膠原每一日都流失，所以越噴得多，佢只會令到你填充得越好，越噴得多填充越好，甚至如果你係有毛孔粗大，你開始墮得好勁，抬頭紋啊、法令紋啊、頸都得喎。佢同我講話，如果孕婦咧，我哋生完 BB 啊，好多橙皮紋啊、大髀紋啊，全部都得。跟住皮膚過敏都可以，嗱，我已經噴咗20次喎，跟住之後靚女老細摸下20次㗎啦，好滑，佢滑到黐線啊！買到係咪？有冇粉絲買到先？
嚟個面單先。好啊。咁 high 大家，有冇粉絲已經買到骨膠原？嚟2支啦。好窮啊！今日冇錢，真係冇錢賺。你諗下，我啱啱好標98蚊，跟住面膜170幾蚊，跟住我哋今日啊講面單都唔敢咁大聲啊！真係啊，講面單我哋都唔，我個底氣啊，都冇底氣啊。Do you have the new one? The new one? Can I get the new one? 3位面單係咪？係啦，3位面單好啦，多你都唔好面啊！真係我真係唔係呃你啊，真係你會死嘅多面單。嗱，我俾你望下裏邊嘅成分。你知唔知佢個分子細到直頭咧？我啱啱問個 technician 啊嘛，問佢個研發啊嘛，佢話咧我哋個分子咧係細到咧係完全咧點搖啊都唔起泡泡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點搖個分子咧都已經係唔會裏邊唔會有雜質啊，係完全冇雜質噶，亦都唔會有結塊啊！你見唔見到完全冇泡喎？見唔見到啊？我搖到咁喎，完全冇泡喎。Thank you. Okay. And then this is the new one. Oh, the new one. Okay, thank you. Thank you so much. 喂，佢以為係我要嘅，咁唔緊要啦。我哋都要嘅，係啦。嗱，自己打啦。呢一個係你哋俾咗錢先，俾咗錢我哋就開始起活動啦。係啦，我哋俾咗錢先啊，俾咗錢先啊。喂，唔好蝕啊！攞咁多俾我嘅，唉，真係好需要。呢排真係好需要個膠原。你見我飲咁多 BB 叻就知啦，因為熬夜啊。最慘咧，捱夜流失嗰個骨膠原咧，唔係。但我覺得係捱夜係香港人嘅通病嚟嘅。喂，我係越嚟越緊喎。喂，你條脷越嚟越高嘅咁。喂，你自己望下。What happened? after